Hello，歡迎大家收睇今日由淺入深啊，博士你好。係啊，你好。咁啊，今日咧就即係呢個就 key 上去啦。但係雖然我都覺得好似坐喺隔離咁樣，表面就咁睇落去嘅話，嗱咁啊，我哋今日咧就當然開始之前，我哋要先講下我哋上半集咧就會喺 YouTube 度公開啦。咁咧，但係咧我哋精彩嘅內容咧，梗係要睇埋下半集啦。所以咧，大家可以訂閱 Patreon 咧，收睇由淺入深嘅，咁啊就會有下半集咧就會公開出嚟嘅。咁個 website 就係 www.patreon.com/FromMoneyToMine。咁咧下面 info box 咧就會擺呢個連結㗎啦。咁大家可以直接 click 入去啦，都可以咧去到 Patreon 嗰個頁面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咁啊，博士，今日我哋就講下香港一個叫做尼特族嘅狀況啊。有冇聽過呢個 terms 啊？尼特族應該都有啦，新聞都呢個 成日有 term 咧，講到。本來用喺英國先嘅，係，隔咗一輪佢係先就英文啊嘛到香港。，NEET 啊嘛，然後早譯咗做幾個月講緊英國嘅，最近先至講香港啫。點樣？係咁啊就都同即係都觀眾係講咩解釋一下，啦？新一代咧唔憂米係咪？AI 又唔使請咁多人，咁班友匿喺屋企啦，冇嘢做啊嘛。即係非在職 not in education 啦，employment or training 啦，咁呢啲咁嘅所以咧就人咧，三樣其實嘢。以前日本啊多嘅，近年大陸啊多啲。總之你逢係個環境唔係幾好啊，或者即係個社會比較絕望嘅時候咧，就有呢堆人噶啦，冇辦法啊。嗯，係。嗱咁而家咧就係講翻個數據出嚟啦，香港嗯。嗰個失業率咧，雖然睇落係幾靚仔啦，3.幾%，即係都仍然係低嘅失業率嚟嘅。但係咧喺青年嘅失業率上面咧就持續上升啦。咁舊年香港青年嘅人口入邊咧就有3.62萬個呢一啲大家所謂嘅尼特族啦。咁啊比率咧係佔比大約6.3%啊。咁所以咧，大家咧都好關注嗱，我就成個冇睇啲仔細嘅新聞，你呢個咁嘅統計邊個計出嚟？立法會秘書處近期發表嘅唉立我唔知係點法會計，我唔知秘點計到，因為書處照計呢啲病埋嘅青年嘅，你又唔容易揾到佢。即係失業就點解容又有道理易計咧？喎。失業，因為佢係積極揾工啊嘛。佢積極揾工就有蒲頭啦，佢蒲完頭出嚟話揾唔到，咁呢啲你係揾，即係你係比較容易揾到佢喺邊度啊嘛。咁如果你講緊啲咁嘅尼特族，即係啲類似失蹤人口咁咧，其實照計就唔係咁容易點算有幾多人嘅啊？所以我就係問你點知道有幾多人係咁樣？即係一係你又圍一條數，圍完出嚟減剩嗰啲就叫做當佢係，即係 total 有幾多青年，你有身份證人士登記處有登記噶嘛？減咗就業，減咗失業係嘛？即係減剩即刻或者離開咗香港嗰啲，咁你減剩嗰啲就當佢係，一係就咁樣。我諗佢咁計嘅機會大啲。然後再減埋讀書嗰班，總之就剩係啦，就總之低嘅減晒一啲正當理由嗰啲，剩翻嗰啲就呢種，一係咁樣咯係。咁但係呢一樣個計法係咪都有啲以偏概全咧？咁佢有啲喺屋企，但係唔代表係非在職嘅喎，即係佢個職可能係都係㗎，都其他嘅職係㗎。嘅啫喎。咁你可能老豆有生意幫下手咁又佢唔使話你聽㗎。即係你又唔會個個細路走去問下佢，喂，你係咪幫我哋老豆手做緊嘢啊？你係咪自己上網創緊業啊？準備做 DeepSeek 即係 second 啊？即係你唔會咁逐個問㗎嘛？咁你唯有嗯，就即係冇，即係揾唔到正統登記、正統記錄正當嘅職業或者就業學業，你就當佢呢種咯，你當佢係咯係。嗱，但係我哋再深入啲講啦，即係就算可能呢一個 NEET 嘅狀況啦、尼特族啦，究竟嗯，喺即係你話以前其實可能喺日本嘅會比較多啦，就係代表個絕望。咁而家英國嘅情況又係咪都係一樣嘅狀況咧？你講緊話之前呢個係早幾個月前喺英國嗰邊先啊嘛。其實咁講啫，我又冇周圍問下啲細路，你係咪你係咪冇工不返？在學又冇工返，我又冇咁問過，係你係咪？咪雙失我都唔啊？唔會咁問人啊嘛。即係你咪當佢係咯，都冇問題嘅，因為
如果職位嗰個機會少咗，咁你老實講，如果揾工你有成本噶嘛，又要抄係咪？又要求職，咁又要面試，咁即係當然你話新鮮人乜嘢都未試過攞經驗啦。咁但係如果你即係重複又重複試咗好多次嘅話，咁你其實就唔係攞經驗噶啦嘛，你開始覺得即係開始覺得厭噶嘛。同埋即係你都係有時間成本啦，有搭車成本啦，各樣成本噶嘛。咁如果你計過計唔過咁咪費事咯。咁你讀書一樣㗎，你讀書都有成本噶嘛。你讀乜嘢都要俾錢㗎，係嘛？就算政府包你學費，嗰啲文房四寶啊，搭車出去食下飯你都要錢㗎嘛，係嘛？時間都係成本啦，你嘥咗讀書嘅時間，你都做唔到一啲你即係有機會揾到錢嘅嘢啦。所以如果你啲友唔揾工唔讀書，其實佢可能都係稱過都未頂嘅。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少數嘅現象咧，咁你就話當係嗰班友有問題啦，可能心智唔正常啊，或者即係等等啦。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集體現象，好多人都咁做咧，咁你又冇理由假設成個集體都有問題噶嘛，係嘛？即係大部分嘅人都係屬於正態分佈，即係照計正態唔係變態噶嘛。咁你如果大部分人係正態嘅時候，咁點解都唔咁做咧？即係可能係一個理性嘅決定嚟嘅喎，因為你根本都冇機會，橫掂可能一萬個10萬個先爭一個位。咁你好似中六合彩咁，不如費事啦。咁你對佢嚟講，即係經過理性計算之後，佢一動不如一靜，咁所以先形成呢種狀態啫。咁同埋而家就真係好多機會，我覺得未必係蒲出嚟俾你見到嘅，尤其是上網嗰啲咁嘅機會。所以佢呢個數咧，其實就可能有啲報大咗都未定嘅。即係再講有啲人可能唔一定要創業㗎，唔一定要上網話。譬如自己整一嚿AI 嘅新 product 出嚟，佢唔需要做呢樣嘢㗎。譬如佢揸住一筆錢，而家好多後生其實即係個老豆生性㗎嘛，都叫之前喺度揾到個錢，有啲資產喺度。咁你係嘛？即係佢哋又投資有道係嘛？知道美股又做得唔錯喎。咁或者即係得閒睇睇我哋啲節目咁樣。唔使我哋照啦，咁佢即係佢可能自己有辦法揾到啲錢嘅，咁你透過咁樣錢生錢嗰個方法，佢唔需要一定話俾你聽噶嘛，佢唔使你報通天噶嘛，周圍話俾人知，咪即係要報稅，即係要交稅，係嘛？佢唔話你聽，靜靜雞發達咁，稅都唔使交翻，即係有好多原因係你揾佢唔到咯，所以我估計咧就條數你照減就可以圍出嚟，但係當中可能有一個比例都未必係呢啲人嚟嘅。就唔使即係唱呢件事咁差，因為如果你真係話咁多人係咁唔掂當咧，你個經濟冇理由咁即係睇落都暢旺，睇落繁榮啊，數字上睇落都 OK 嘅收貨啊，係咪？無論而家美國啊、香港啲 GDP 增長都唔係太曳嘅喎，係嘛？失業率都幾 OK 嘅喎，又喺個低位度。即係如果你啲整體宏觀數字都睇落都像樣嘅時候，咁你又好難話即係好多呢啲人好有問題嘅喎，係咪先？所以我諗即係有呢個現象，咁呢個現象越嚟越多就值得探討。但係其實我又有少少懷疑個探討空間有幾大，因為你都知㗎啦，即係疫情之後咁好多即係所謂網上進行嘅活動。第一我正話都講咗啦，網上進行活動匿埋喺屋企，即係所謂 work from home 進行嘅活動。咁呢個一個位解釋咗點解班友病埋，即係好似我咁啫嘛。如果我唔係成日出嚟見你哋嘅話，你都可能以為我係尼特族㗎，都唔知佢坐度做乜㗎，係咪先？係咪？即係你另外一個原因就係真係又多咗嗰啲叫做 AI 淘汰職位嗰啲現象。咁你淘汰咗嘅時候，亦都真係有一批人係經過理性計算之後，認為係冇乜機會咁咪唔揾咯啊。咁係即係等於如果我哋即係呢一個現象啦喺度啦，其實係社會上面嘅問題啊，即係你都話其實因為可能社會上面都會有更加多嘅機會，未必係一定要在職或者係而家蒲出嚟水面先至可以接受到。咁如果係除咗呢一啲之外啦，出現呢個現象，其實真係社會嘅問題啊，定係可能喺教育上面？社會嘅問題呢句説話咧就講係容易，但即係講完之後咧，嗰個實質嘅內涵就唔高嘅。即係社會嘅問題，咁究竟係咩問題咧？即係由邊個嗱？首先佢係咪一個問題？第二由邊一個部門或者邊一批人去負責處理呢個問題？第三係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即係你如果就咁即係一句拋佢係社會問題，其實就冇講嘅嘢，基本上係
即係我睇各方面都有嘅。而家其實就係嗰個世界轉型轉得比較快，即係無論你係 work from home 又好，你係講緊話 AI 出現淘汰工種都好，其實都係講緊差唔多嗰件事嘅啫，就係話科技嘅進步令到好多人唔需要好似從前咁樣嘅工作模式要翻去揾間公司去應徵，跟住俾佢請咗，跟住坐喺度做嘢。而家新嘅模式幾唔同，可以第一可以唔使出街，可以喺屋企做。第二咧就嗰個做法亦都唔一定要 attach to 一間公司我自己開公司，我自己請 AI 做得唔得啫？都得噶嘛咁第三咧亦都係由於社會越嚟越即係進步啦、富庶啦，咁啲人有資本錢揾錢嗰個能力高咗咁當然第四咧就係講正嗰啲啦，就真係嗰啲真係嚟就做啦，係撇嗰隻嘅。咁所以我哋其實你如果你針對頭嗰三樣咧，你老實講就唔係真係好大問題嘅，因為呢個係一個社會轉型或者經濟轉型嗰個自然現象嚟嘅啫。大家適應咗一個新嘅玩法，其實就冇問題嘅。咁如果你講正第四樣嗰啲咧，就真係撇嗰啲咧，嗰啲係要應對咁嗰啲如果你話撇得嚟，咁你即係其實都好多嘢可以解釋到嘅。咁佢點解唔去揾咪理性計算咯？即係根本都冇啊嘛！咁你冇嗰個職位，冇嗰個崗位，或者即係譬如我讀完之後受培訓之後，我應該做某一行某一個類別嘅嘢，咁你根本都冇，咁點啫？點揾啫？係咪先？咁所以呢個係又係社會上面經濟，即係嗰啲學院同埋嗰個職位之間有啲 mismatch。咁你其實如果了解呢一個部分嘅話，就其實易辦嘅，喺嗰個教育體制上面、課程上面嗰個方向作一啲調整。咁而家做緊嘅啦，你咁多大學，講真就其實唔使你叫嘅，係嘛？隨住 AI 出現越嚟越多，即係啲課程都會執位嘅，你會有啲新嘢出，咁有啲舊嗰啲唔係好啱用嘅嗰啲課程慢慢就消失。咁其實只不過就係話，即係 AI 呢樣嘢發展得太快，出得太即係個蛻變太過急。咁你整體課程嚟講就唔係太容易話好貼咁跟得到。咁啊總有一批或者即係個比例嘅人出嚟就即係接唔到咯。咁但係後生其實嘅適應能力係高嘅，我覺得咁你如果即係整下，其實如果佢係有心嘅，都可以適應到。反而咧，即係唔係話純粹嗰個教育制度同埋嗰個社會職位俾唔俾到嗰個 mismatch 嘅問題，而係話嗰個整體嗰個心態嘅問題，會唔會而家呢一代嗰啲後生咧出現一個集體嘅一個本地嘅狀態？即係嗰種係啦，即係嗱。即係我又覺得咁樣一個人咧，即係人都係人性㗎嘛，一樣咪有包容人。咁當然啦，如果你求其揸100個人，咁啊梗有啲人係撇啲，有啲係積極啲嘅梗嘅呢個。咁但係如果你話100個人裏邊大部分都係撇嘅，咁其實可能係成個制度有問題㗎嘛。即係譬如個制度過分嘅極權、過分嘅操控，咁你令到下邊嗰啲人完全冇法有個自由意志。咁你都冇話有自由意志嘅時候，譬如一舉一動，佢消唔消費又要你控制住，佢投唔投資又要你控制住，係嘛？即係做某一行業，你又話嗰啲行業係毒害嘅，又要打壓，即係咁講啦。如果你太多呢啲咁嘅操控嘅時候咧，佢發揮唔到個自由意志，佢咪可能會躺平咯。咁呢個係制度嘅問題、體制嘅問題，甚至係政治問題咁如果你嗰啲國家係要咁樣行啲咁嘅政治嘅話，咁冇辦法嘅。呢個係必然嘅現象。即係有咁嘅壓迫，就有咁嘅反應咁呢個即係從社會科學角度講解釋得到咯。咁你既然如果你個體制係必然地要極權嘅，咁其實冇嘢講噶，冇咩好做噶。你下邊啲人咪自然躺平咯。咁但係有啲唔極權都躺平嘅，譬如話好似日本咁講，幾廿年前即係日本唔係一個極權國家啦。咁但係你見到好多後生都有段時間都幾躺平嘅喎。咁你點解咁樣咧？即係佢嗰陣時咪個躺平嘅御宅族，躺平呢啲共語嚟嘅。即係御宅族即係咩踎喺屋企唔知做乜嘅。咁嗰啲咁樣咧，啃老族啊，嗰啲咁咧就可能係個經濟危機多啲咯。咁你經濟危機就係講緊之前嗰個槓桿炒得太大，尤其是地產係嘛？其實30年前日本10零20年前嘅中國一樣嘅啫。咁你炒得太勁，炒爆咗，咁爆咗咪衰一大輪咯。咁如果你避免下一次咁，當然下一次你唔好咁放縱啲槓桿啦，去咁犀利啦。
係嘛？嗰啲週期唔好俾佢去到咁盡啦。咁其實又可以某程度上避免咗一個即係 prolong 嘅一個長時間嘅經濟危機咯。咁其實係多方面去處理嘅，即係教育嗰邊有嘢做，嗰個槓桿控制都有啲嘢做。咁整體心理上啊，咁啊會係咪即係成個體制過分嘅壓抑，咁就導致好多人嘅心理有問題咧。嗱，頭先舉咗例，極權嗰個體制係有個壓抑嘅集體壓抑嘅效果出現嘅。咁就算冇極權都好啦，咁可能你整體嗰個社會過分嘅即係競爭力高啊，譬如好似南韓咁樣啦，啲學生讀書好辛苦啊嘛，考試好辛苦啊嘛，即係香港唔辛苦咩？香港都辛苦啊！香港可能冇南韓咁犀利啊！南韓嗰啲真係黐晒線嘅，真係搶即係爭即係爭多足少個情況啊！我估比香港犀利嘅即係你去到一個咁極端嘅情況之下，個競爭咁白熱化，咁就自然都某程度上嘅扭曲你人性。咁點解競爭咁犀利咧？會唔會係即係嗰啲職位過分嘅集中啦，或者過分懸殊啦，有啲即係過高批，有啲過低批啦。咁即係其實時候有職位有好多，不過有好多實際上低批到根本冇人想做嘅。咁然之後你咪即係真係譬如喺南韓出嚟，咁你唔做半導體得黑米㗎啦咁樣。咁你個個都要中意做半導體咯，即係好似以前香港咁樣出嚟，你唔係金融地產嘅，咁又係搞唔掂嘅咁樣即係如果你嗰個產業相對勻循啲咧，其實嗰個問題又少啲。咁你除咗頭先講個教育啦，嗰個槓桿控制之外咧，你譬如話整體個產業結構即係除咗即係政治係咪獨裁之外，產業結構有冇得分得勻啲？咁你呢個同成個國家或者地方發展嗰個大方向有關嘅。你發展唔同嘅類型嘅產業多元化啲咁唔好豬咗束縛嘅。咁你即係當你社會多元嘅時候，多元化啲嘅時候，大家可以行嘅路相對又闊啲啦嘛。即係其實好多人都係啦。如果你話住過香港、住過英國嗰啲，就會知道，即係英國咧同香港一個比較大嘅分別咧，就係好多行業咧都存在嘅即係個選，即係你冇理揾到啊，揾到啊，當然都唔係容易競爭都係大嘅。但係你話如果你話行頭闊嚟講，話個 variety 夠多元化嚟講，英國唔差嘅咁即係如果你當呢啲嘢夠闊嘅時候，咁咪即係大家嗰個可以行嘅路會多咗咯。跟住當你可以行嘅路多咗嘅時候咧，即係嗰啲咁嘅心理問題等等嘅，慢慢就會少啲嘅即係咁，所以我就將你頭先講嘅一句社會嘅問題咧，其實我都拆散咗好幾樣嘢啦。咁如果你將個問題嘅性質歸類到係邊啲，或者即係當然啦，可能都 mix 嘅真係呢一班後生裏邊有啲係呢啲，有啲係嗰啲嘅。咁你咪針對翻對應嗰個部分去做一啲解決方案咯。咁我認為咁樣就比較建設性啲去看待呢件事嗯。嗱，除此之外咧，啱啱你有講到，譬如喺英國其中一 part 就係話英國嗰邊其實你個行業都比較平均啲啦。咁喺你會唔會係都有一種係個對行業嘅睇法？即係可能喺外國啦，或者喺英國啦，可能你做藍領，就算揸巴士點樣都好，其實大家嗰個目光咧係冇喺香港嗰個分得咁多階級。梗係冇啦，因為佢真係分得比較勻，因為咧你有最低工資啦。同埋即係白領你唔好有巴閉，因為 AI 去取代你。藍領咧反而佢做嗰啲嘢，好多人厭惡，即係覺得厭惡唔肯做，所以藍領人工又未必低，白領人工又未必高。即係呢樣嘢喺英國就比較明顯嘅。你好多香港做開 professional 嗰啲過咗嚟，你發覺人工減咗一截嘅，通常減咗三分一，減咗一半。因為呢度嘅白領冇香港叫價都咁高即係你香港有本事巴閉嚟到英國嗰啲，多數都係白領啦，藍領咩少啲啦。藍領咧，即係其實人工又唔係低喎。你要做埋嗰啲咁嘅即係粗重嘢，或者有啲有技術嘅嘢要攞牌喎，又唔係你話做就做嘅喎。咁嗰啲亦都有一定嘅身價喺度。所以當佢兩者扯到差唔多接近嘅時候咧，咁你大家嗰個揀嗰個所謂掙扎就冇咁大咯。咁你如果香港唔係啊嘛，即係你真係高同低嗰個距離遠啲係啊，即係都會，即係可能你大學畢業生出嚟，喺英國嘅話，可能去做唔同嘅職業，都會可以踏出一步去嘗試。但係咧喺香港，可能就會礙於其他嘅目光。即係咁講啦，我翻嚟嘅喎，我冇理由做呢做啲㗎咁樣。做醫生同做護士
即係我人工唔係差十分之遠嘅啫。如果係呢度嚟計，啲醫生好平，啲護士又唔係平咯。咁其實係好處但係你定唔好香港就唔係，香處咧？港就差好遠噶嘛，係咪先？係啊。